佢喺我心目當中嘅形象仲係5、6歲嗰個肥仔，我完全都冇覺得個分別，只係你話感動呢，的確係嘅。幾年前呢，佢同佢家姐竟然我生日係買咗個銀包俾我嗰陣都好開心㗎。我開心唔係因為有個新銀包，係咦佢哋唔係再係 BB 咯喎，原來係終於會為爹哋媽咪開心去做一啲嘢喎。我爹哋媽咪唔係即係運動人啦，即係唔係出去職業嘅運動員，咁佢哋都好多嘢都係學緊，佢哋都要學好多嘢，點樣去幫我，點樣去支持我啦。所以呢啲嘢係我覺得即係唔容易嘅，所以佢哋都係，我覺得佢哋好勁。我好記得咧，10年前咧就其實就已經係同阿仔咧一度並肩作戰。我哋日常嘅生活就係做完學校嘅嘢啦，跟住就係車佢去練習啦，跟住車佢去比賽啦。咁個生活咧就一路都係咁，都冇停過。其實10年前嘅 Coleman 係11歲，其實佢嘅個性同而家完全冇分別，都係好開心，好多目標嘅，目標感好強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佢想做嘅嘢咧，佢就會俾足心機去度做。咁我覺得佢由5、6歲開始到而家都冇變過。我諗我哋作為父母同其他嘅觀眾或者一啲球迷係唔同嘅，大家睇佢嘅就係好刺激緊張嘅比賽，但係我哋從來都係好擔心好多嘅嘢，擔心佢四圍去冇人睇住，咁究竟係點㗎啦？另外贏嘅好開心，但係我哋最重要嘅就係當佢輸嘅時候，佢嗰個感受。呢10年裏邊咧，我哋都好多好擔憂嘅時間。我哋唔係擔憂佢贏唔到，我哋係擔憂佢點樣面對輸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做啲乜？爹哋媽咪成日都會做，即係好多啲我覺得好都幾即係幾 warm 嘅事，即係可能會每次我翻嚟都會接我機啊，即係幾早都會啊。有陣時輸咗，你即刻跟住翻嚟香港，其實都幾 hurt 噶嘛。咁但係永遠都會有屋企人去即係接我啊，同我一齊去食嘢啊，去做翻啲令到我可以唔使諗太多，即係直接就可以忘記，跟住再下一次再嚟過咁咯。我知道呢個職業好難，好辛苦啊。其實講真，即係一路周圍飛啦，冇得即係翻屋企，冇得休息。咁其實休息嗰個禮拜都係練習，都係識得點樣取捨咯。咁其實網球呢個運動係好蝦人嘅，真係都好辛苦。咁但係我就係中意呢一種挑戰咯。佢打電話翻嚟喊係經常發生，只係驚有時揾唔到我哋或者時差唔得嘅啫。咁所以我哋喺呢一方面嘅溝通係好嘅。另外就係打翻嚟喊或者覺得要發泄，其實我哋係一開始都唔知點應付，其實到而家都唔知點應付。但係每一次都係大家一齊去到經歷啦。爹哋唔識講嘢，亦都唔知呢個 moment 係啱唔啱，只係我哋會講一啲嘢。個目標嗰個背後嘅原因，只係希望可以幫到你。咁我哋講一堆嘢，你覺得幫到就幫到，幫唔到就算數。但係你應該知道我哋嘅心意咯。係咁話俾自己聽，我係點解咁辛苦為乜咧？即係有陣時覺得，哇，點解哇又要練咁多個鐘啊？咁其實好多都係純粹係捱翻嚟。係咯，我記得咧早幾個月無端端教練咧喺西班牙要4、5個鐘連續練5個鐘，練到嘔，練到暈。咁後尾原來就係為咗支持而家嗰個美網打呢個大滿貫。咁我諗有好多嘢咧練嗰陣係辛苦，但係到最尾咧係你即係會用翻晒出嚟。佢再細個嗰陣咧，同我哋分享係好好笑嘅。Junior 嘅時候輸咗咧，啲人就即刻要走。咁輸咗嗰班嘅小朋友就上去嗰啲塞到嘅巴士就係喊嘅。咁佢話佢就係唔想上個喊巴，咁所以就好俾心機打。對我嚟講，有時成人嘅世界好複雜，諗啲簡單嘅，咁其實試下去到達成啦。我想其他人記得我嘅一樣嘢係唔好理我嘅成績係點，唔好理我即係做咗啲乜，
唔好理我即係最尾我去到邊一個排名，邊一個攞過啲咩獎。我覺得最緊要係，如果佢哋諗起黃澤林呢個運動員，佢會覺得我每一次嘅比賽，我一落到場我就係會即係盡力，我就唔會諗即係個後果會點，我就會係即係搏盡咯，我就唔會理對手係幾難打，對手係幾咁勁嘅、渣嘅、勁嘅，我都係一樣咁樣打。佢要對黃澤林嘅，佢就知道佢係一個唔容易嘅對手。我覺得呢樣嘢係想俾人哋嘅印象。我知道咧，佢呢10幾20年咧，應該享受唔到行失，佢係淨係享受到打波嘅樂趣咯。好多正常人可以有嘅嘢咧，佢係冇嘅。呢個係佢嘅犧牲。我希望喺未來嘅日子咧，佢可以，因為人其實好玩噶嘛，好多嘢好開心噶嘛。即係你就算去嘆杯咖啡或者去即係睇場戲，對我哋嚟講好簡單啊，對於佢嚟講係一個奢侈品啊！而家咁我好希望咧，佢喺未來可以即係享受翻人應該有嘅好開心快樂嘅事啦。我諗咧，我都算幾思考型。我諗每一樣嘢其實都可以有更加深層次去到諗，究竟點樣會更加好。雖然我好欣賞你好簡單嘅性格，但係有啲嘢可以諗多一層咯。咁呢個係我記中啦。咁第二個我都係幾開心噶嘛。成日中意亂噏，又好開朗。我諗呢一樣嘢你就學晒我噶啦。有時聽你講嘢都唔知你講乜。如果有一日咧，你唔喺我身邊，你希望我記得你嘅係乜嘢？我想你記得我係好似你咁講咯，開心咯，傳承到你會係一個開心一個唔會諗好多嘢，即係好簡單嘅一個人。咁到翻嚟啦，如果有一日你唔喺我身邊，你希望我會記得你啲乜呢？當然希望你知道我哋好錫你啦。男人老狗我講唔出嘅，但係我諗你知道我錫你。世界上面父母永遠就係得一個啊嘛，知道錫就夠啦。咁我又中意音響啦，佢成日笑我睇親都係睇就唔買。咁我話我啲錢都俾你愛晒嚟打波，我點買呢？咁你希望你將來大個嘅時候呢，即係幫我整翻套正嘅音響啦。我知道爸爸，因為佢1969年嘅，所以我知道係56歲咯，係啦，55咋。我覺得55歲嘅我唔知深水埗仲喺咪度啦，咁睇下到時啲電器鋪仲喺咪度啦。我希望可以帶我嘅仔女去做翻啲即係爹哋同我細個做嘅嘢，跟住玩翻俾佢聽，應該幾特別。我希望未來嘅爹哋會係一路 keep 住會即係睇我比賽啊，因為佢都差唔多退休啦，可以體驗下我真係比賽嘅經驗啦。係嗰啲水㗎，佢一飲呢啲，一飲嗰啲咖啡嗰啲就死就嚟了。但係你叫佢，佢又死人都要飲，佢次次都知嘅，但係次次都要飲，唔知點解。即刻，唔該晒。